食咧就分享一個家庭版嘅做法，非常簡單又好食噶。嗱，嗰啲奧籠啦，我哋先將佢對半咁破開佢。呢啲腮咧係最污糟噶，我哋咧用鉸剪咧剪咗佢。喺酒樓嘅做法咧，好多咧啲龍蝦都係炸噶，咁我哋屋企咧就拍一拍啲生粉咧，就煎一煎佢。嗱，嗰啲肉向下咧去煎，煎到佢咁樣金黃色咧，我哋就可以撈起備用。意麵咧我買唔到啊，我就用啲意粉咧去代替。咁呢隻意粉咧，我哋煮佢8分鐘咧就得噶啦。嗱，我哋而家咧用黃油嚟起鑊。跟住之後咧，再放啲洋蔥入去啦，爆香佢。加入1大碗嘅清水，再倒入半包嘅牛奶咧，同5片嘅芝士。加咗牛奶咧，陣間食出嚟又香又滑噶。煮溶咗之後咧，我哋可以俾少少鹽同埋啲糖咧調個底味。之後咧，我哋再將啲龍蝦放入去啦，冚好蓋咧，先用細火焗佢3分鐘。嗱，呢個時候咧，啲伊麵咧都啱啱煮熟啦，我哋可以撈起裝喺碗底，再將咧煮熟嘅龍蝦放上意粉上面。嗱，嗰啲芝士咧仲未得噶，我哋咧用3份咧同佢打個芡，收翻緊啲汁。之後咧，我哋再將佢淋喺啲龍蝦上面。嗱，咁呢個咧酒樓賣500-600蚊嘅芝士龍蝦就完成噶啦。嗰啲意粉啦，索晒啲芝士汁啊，真係好有西餐 feel 啊！